哇，唔使撳添咩？小把垃圾，我在座各位都係垃圾，唔好意思。係我啊嚇！這才是主線，支線之龍啊嘛！有 follow 啊 ，sorry， 唔知佢冇聲喎 follow 係嘛？300 only 同埋咩 JH 號正啊！巨人虎幾時都話人妻就係最正，最勁最強人妻。開始嗌激鬥戰車，冇講咁多嘢，輕鬆收晒你啲皮，咪垃圾。得啊，開始冇法，有個彎道㗎嘛。佢而家好型嘅，邊有得買？淘寶應該有，淘寶應該20蚊件我估。人哋第三架嗰嚿好型。係啊，賽道1嘅一馬已經衝線啦，已經開始拋離咗見人同埋美奈，呢個有2個 push。哇，好輕鬆啊又，唔使改裝，我咪唔使改裝已經可以跑贏晒佢哋。輕鬆鬆屌打啲，邊條女係咁咁啫？好煩，影響我食慾。今日班個諗住玩到幾點？玩到9點俾翻個多模嘛？好似前幾日都係咁，呢幾日都係。哇，好悶啊嚇！望住佢玩12個圈。我又冇開加速喎，開加速又會飛咗出去喎。啲咩遊戲嚟㗎？即係同爆船陀螺一鳩樣，拉咗之後又唔俾玩。一馬已經衝到去第2線啦，好靚啊！照埋呢個位好靚，就可以哇上呢個大斜坡，又衝線嚇。究竟可以講解啲乜嘢啊？俾我要。我好想知道究竟四驅兄嗰個四驅契弟究竟講緊啲乜嘢？有乜好講解？其實條女話：一晚你好快啊！唔知你喺夜晚係咪都係咁快嘅呢？咁講，其實一深入，哇咁慢嘅突然間冇電啊！死啦！原來死啦！原來架車架電芯冇電啊！瀨屎啊！哇死啦！俾人追啦！哇！俾人追晒啊！咁衝啊！冇你咁多啊！衝過去啊！係呀，做得好一馬。哇！死啦嘛！就冇龜咁啊！死啦！衝啊一馬！冇你噶啦！爆佢速！死啦！唔係最後臨尾香啊！我睇咗成10幾廿個圈臨尾香。死啦！哇！好慢啊！上車！哇！死啦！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，已經 GG， 唔好意思，已經 GG。我睇10幾廿個圈，你叫我依家完？有一加快睇嚇，有一加快睇嘅。啱個鋪唔計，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啱個鋪唔計，好似達哥話真係新蒸頭，唔可以輸。啱個鋪唔計，換翻個內九電，唔好意思。佢屈我機喎嚇，佢唔話我召喚內九電好奸佢哋，佢全部用內九電，得我用高速電，佢哋就好奸，好奸啊你！啱啱個鋪唔計，蒸頭唔可以輸啊！哇！換咗內九電啊！哇！真係慢好多，抽完同佢差唔多，都係同佢快啲。
垃圾，俾我拋多十幾廿個圈啦！一嚟見到40幾歲嘅阿叔輸俾我細路，都唔係細路，你留心聽啊把嗰把女人聲。嗱，聽唔聽到？聽唔聽到？咦姐嗰把聲，有冇可能靚妹聲啊？係咪過20歲啦？把老牛聲。俾細路用智力壓制，係鬼嘅，壓制翻佢哋即刻。佢哋夾份陰我啊，又唔提我換嗰個乜鬼啊？內9嗰個電池，好狗啊！佢哋為咗以爺不擇手段，一定要公平競賽提啊！提邊個啊？提一馬啊！又唔提，好狗啊！佢哋執下嘢先，或者仲有10幾個圈。綠色線嘅一馬已經非常之快啊！一馬當先，哇！完全睇唔到啲名喎，咁乜個司職咧？完全睇唔到車尾燈嘅咧，越嚟越快啦！一馬已決定喺呢個彎位開加速，好靚！我死啦！冇啊，冇飛出啊！哇，冇飛啊！哎呀，真飛出去！我諗住有啲參與感咁嘛，加速，點知飛出？一馬衝出賽道，好白痴咁，成世唔撳加速望住佢跑啊！我諗住有啲參與感，叫我隻青龍出嚟都唔得。我諗住有啲參與感，青龍咁啊，點知飛出街同家陣，好狗啊！唔俾人參與啊，冇咩意思啊？淨係望住佢轉，冇咁多廢話啦！你個契弟，俾我玩快啲，開加速先。我點解開加速啊？係咪開咗啦已經？係啊，開咗啦已經。唔好意思，快進，唔好意思 ，sorry。嚇？收皮啦，司職！等我贏個賽車之後，夜晚再搞你八婆。姐姐又唔叫啦。等我贏埋個比賽啊！等我凌辱你，拍埋片上 DCV。咁快落個圈啊！真係快，好似植物怪大戰僵屍咁，可以加速過。有冇得咩啊？唔使撳晒成條氣味先。有冇得爆埋嗰2 course？ 冇喎。得嘅，可以啱好20嘅，啱啱好20就得。唔知後邊裝個部裝個唔知乜鬼嘢。得啦，我準備去撳掣啦，準備嚇。我過埋呢個圈就撳掣。下個得你啦。我過埋個大斜坡啊，直路啊，即刻撳掣，直撳掣。衝啊！巨虎冇啊！死巨虎啊！好撚勁，垃圾食得。好精彩啊嘛！買零件先，裝備自己。正所謂工欲善其事，必須利其器啊！但係冇啊！我點搞啊？冇零件買，又話有啊！又話贏一場就有400公，水鳩我。走啦！
係咪可以參加其他比賽啦？咁樣定係冇啦？已經完咗啦。冇啊！新手官方大賽仲有啊！只要贏喺一場比賽啊，初業者畢業了。而學攻略這個長距離嘅賽道，8個圈啫喎，8個圈就好長。好，唔使講啊，舊電一定係內疚啊呢個。齒輪換咩好啊？換個爪地力勁啲嘅胎係咪應該？換個爪地力勁啲要做啲啊！佢有咁多空中位，飛出界咯。海綿胎會好啲，50已經夠啦嘛。你咪玩玩下呢隻遊戲已經變咗賽車高手。嗯？我哋咪玩玩呢隻遊戲已經賽車高手。係啊。紅色呢？你覺得好勁啊！超屈機喎，會勁啲手指。我已經賽車高手啦，變成。我嘅生活已經好勁咧，嗰個四驅車。你連賽車係咩都唔識。係。咁就後。咩戀童一馬啊？邊係戀童啊？啊！我聽過嗰個女人把聲咩？老牛聲咁都戀童，黐線嚇！聽力有問題嘅話，你話你係觀眾，有冇得去其他地方買？可以執。set 得好，唔使開，但係開唔爽啲，你覺得嚇？開你唔覺得爽啲咩？有參與感多啲咩？冇咁無聊。側翼，我換翻個普通側翼得唔得？過彎力唔得。哇！記憶好重啊，解一定。嗱，你又啱好20 course 啊嘛，啱好20咗。佢25冇計喎，冇得25啊，大佬。夠晒最好啦，側翼啊，換埋側翼咯，輕啲嘅側翼可以。咩？就嚟冇啦，換晒你換晒最好啦已經，冇得搞 ，sorry 唔好意思。貼紙，我哋每一場比賽換一次貼紙，嚇，壓一壓對面啲氣勢。換個咩好啊？換個粉紅色嘅，嚇，溝下女。哇！你架車粉紅色嘅，好靚喎，卡哇伊咁樣，正。粉紅色全粉啊！哇！呢個正呢隻粉，好就咁。OK，決鬥啦！遊戲，我係你最強嘅，我係你嘅宿敵。同生一馬遊戲 ，Yuki， 靠你啦！校底巨人虎，打好煩，佢哋講神濕丁最快嘅男人。8圈仲正常，但係嗰個圈好長喎。嚇！佢個圈好長，哇！大牛龜，哇！死啦！就咁行都成問題，一定係粉紅色斜住我，就咁行已經成問題。靠全程食屎啦，走開啦，唔跑全程嘅垃圾。喂，點啊命嚇？好難喎！下一開波已經飛出街啊！冇可能我觸地力咁高，60幾咯都飛出街，傻噶！真係超級有病。一定係賣龍紙俾你哋有問題啦！一定係啦，買啲漏嘢俾我，好狗啊！我理論啦，快啲係。又你仆街！仆街！你識咪唔錯意見？
買啲廢零件俾我好舊。電池咩？換咩話？平衡電池啊？標準電池啊？冇啦，垃圾嘢，我哋整輕架車。我哋幫我架車減磅啊！幫架車減磅去輕兩級。冇啦，速度要快啲，高速馬達。打得啦，贏硬，實實的脆，好一次，用爬嘅，個碌唔使啦，個碌上彎快啊！咦，又個個都用尖胎咁狗嘅，我發現咗，佢又話知啦，好狗啊哋，又唔似啲單聲喎。後追啊，慢慢，哇，好廢啊！點解？哇，好廢啊！好廢，好廢，佢哋好狗啊！佢哋全部用同一個零件又唔單聲。講定先，呢鋪唔計啊！呢鋪唔計，唔好意思。佢哋全部用嗰啲好屈機嗰啲零件，唔計，唔好意思。輪胎做咩啊？換咩？尖刺輪胎嘛，你用係咪啊？係啦，咁狗啊，用埋啲狗輪胎。啲過彎力係咪勁啲好啲啊？我想問撳掣係睇邊個？撳掣係睇過彎力定係觸地力？嚇？我咪應該揀過彎力，跟住飛出界，定係普通就得啦嘛？嚇？定係用中間中性就夠打，已經夠砌。有草地嘅原來，又係草地爬。好狗啊！我哋真係，你唔覺得好狗嘅咩？嚇！有草地唔買人知啊！一買有草地要小心啊！記得換尖刺輪胎咁樣先得噶嘛！好狗，你覺得你咁睇？大家都係嗰啲同樣嘅對手，應該提下自己有啊！都冇加速㗎，依家算得是但啦已經。而家開始贏緊啦，換咗尖胎油，見唔見到啊？我尖胎又即刻收大皮，冇啦，已經贏咗你，已經唔使追啦，已經掛機可以，可以落樓下攞支水用得，加速添，係費事睇，食屎啦！哇，分得咁慢，嚇死我！突然間超慢，點解？佢哋呢喂，快到見唔到喎！收皮啦，靚妹！等我夜晚好好教訓你。同美香一樣咋，都係婊子，bitch，收埋做兵。哇！真係見唔到其他車咁解。啊！黃色嘅一買已經開始已經拋離嘅人，哇！準備兜個圈啦已經。前面有邊個啊？邊個垃圾？藍色嗰個。喂，死啦！哇，好爽啊！繼續跑啊！唔好飛出街啊嘛！唔好臨尾香咁戇居啊！又係呢個彎位啦！喂，有啲死亡彎位嘅真係，好危險，次次都飛出界。跑啊嘛！唔好俾面佢哋，加速，收佢哋！哇，好靚你個彎位接得。垃圾嚇，記晒你嘅名，記晒你班垃圾名，壽司、直豆、麗莎3件垃圾，再做嘅都係垃圾。
好精彩啊嘛！以後要再參加喎。喂，咁有冇新零件啫？喂，有啊！哦，有新零件，有新零件啊！只要不斷贏啊，零件都會變多啊，更加車更快，加油啊！呢隻 game 已經變咗賽車之龍咯，已經變咗四驅之龍，都已經唔係打交，唔好意思，已經變咗四驅之龍，已經係賽車。打交係為咗賺錢嚟買四驅嗰啲零件，你沉船。喂，可以買新車嘅呢個叫咩啊 ？DRA 咩？最近啊？點解要分開中間一節咁樣咧？點解要中間分一行？有個 hyphen 嘅中間有乜分別？型啲咁樣，咁英文型啲。下次 boss 叫做 boss 咩？叫老細叫老 hyphen 細咁樣咩啊？喂，黐孖筋喎，唔夠錢哇！仆街唔夠錢啊！唔好意思，咁做住正經嘢先，揾下錢先。等到有錢就一次去買晒佢哋嚇。我出去，戰士，我出去打份工先，唔好意思嚇。我翻轉7啊，翻幾日7先嚟買嘢，唔好意思。